你越笑我，狗仔隊越係跟我越每日響外邊跑，我唔能夠俾你哋嚟管我係沈殿霞，我嘅命運係響我嘅手入邊。香港電視圈曾經孕育無數殿堂級藝人，要數當中為人所熟悉嘅入屋人物，必定會數到乾烈而且直率嘅沈殿霞。佢尖銳爽朗嘅笑聲，帶少少上海口音嘅廣東話，貓頭鷹嘅髮型，令佢形象更加深入民心嘅黑色粗框眼鏡，自1960年代到千禧年代中，為香港喜劇界帶嚟咗無數嘅歡笑聲同快樂回憶，被冠以開心果稱號。佢嘅好朋友無綫電視製作部前高層周梁淑怡對肥姐嘅成就表示欽佩，認為佢熱愛演藝事業，對後進甚有啟發。沈殿霞，綽號肥肥、肥姐、開心果，係香港女演員、電視主持，更加係一位女歌手。佢原籍浙江寧波，喺1958年隨父母移居香港，係加拿大公民。1960年，沈殿霞立志成為藝人，但遭到父親反對，幸好得到大慈善家何伯嘅幫助，令佢獲香港邵氏電影公司招聘為電影一樹桃花千朵紅嘅童星，開啟咗佢嘅演藝生涯。